好，今日係旅程嘅最後一日啦。今日就唔使再行片路啦，我哋會去高松港嗰邊坐快船去直島啊，咁睇嗰個地中美術館。話環島啦，單車，因為嗰個島好細嘅啫。不過快船就9:4開船嘅，咁去到咧仲要跑去買飛先嘅，我哋係要。咁啊，終於頭先還低咗架車，高松站前面，跟住跑過嚟。頭先見塊指示牌應該係3號碼頭喎。仲有11分鐘，哇！真係踩遲少少都瀨嘢。咁啊，要嚟呢度買咗飛先嘅。見到有啲遊客拖住個篋嘅。開船之前嚟到啦，咁點知係賣晒嘅啲飛。咁而家要麼就改行程唔去直島，要麼繼續去。咁但係要坐大船啦，大船係10:3。頭先已經退咗11點嗰個地中美術館嘅飛啦，已經。應該都趕唔切，因為去到仲要租車再踩過去，咁冇理啦，我哋照去啦。可以落船啦，先睇下點，跟住再即日買飛得嘅，即日預約都得。我哋去直島撈鮮啊，櫃台 C 啊。我頭先喺等候室度買咗飛，自己頭先橫單車嗰時咧，記得攞返呢一嚿嘢，最緊要啊！即係陣間直到啦，踩單車都係要靠佢綁住。頭先哥哥話要我哋10點鐘返去喺嗰度等，就可以開始上船嘅啦。真係塞擦啦，今次啊！由於高速船就得朝早最遲9:20啦，咁跟住就到夜晚8點㗎啦，咁所以而家來同回咧都係要坐慢船嘅。而家排隊行緊上船。上咗嚟中間呢層有冷氣嘅，咁啊唞陣先啦喺度。
先抽毒添喎。幫我快啲轉嘅。我哋而家去呢一個觀光中心，睇下入面有啲咩資料攞。入面有雪糕啊、嘢飲啊。即冇提前 plan 啊，其實想去埋豐島啊，一日之內兩個島，因為豐島比較未發展啊，啲景色係會更加靚嘅。租個單車先啊，呢度有3間，揀個求其揀一個啦。Electric bicycle 都係1500嘅。咁啊，啱啱租咗架車啦，都係同我呢幾日踩嘅嗰款應該係一樣。時間尚早啊，我哋試下兜入去呢個村落度睇下先，我哋。今日冇着單車褲嚟啊，係應該唔成問題嘅。今日都唔會踩40-50公里㗎啦，今日我哋。你啱啱經過咗呢個直島嘅錢湯啊！咁有人都係選擇搭車啊，或者徒步。呢兩個旅客已經一齊上船嘅。
咁啊，第一站就去呢一個咩地中展覽館啊。咁而個地中展覽館咧，就係一嚿咁嘅嘢嚟嘅。我哋都事不宜遲啊，落去睇下先。咁啊，剛剛離開咗呢個橫房公園嘅啦，我哋。睇地圖啦，佢話我前面咧又有一間國分寺啊！踩呢段路都要小心啊！有時有對頭車嘅。呢一種嘅山路已經算係容易啦，對比琴日上屋島，起碼我都唔使用低波嚟行。
咁我哋到咗啦，我哋地中美術館唔係咁近嘅啫，咁但係因為係10點幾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冇地方去。咁反正都係啦，我哋成日踩落去下面啦。哇，好斜啊！突然間上嚟，咁點算啊？咁唔知點樣再落多一層啊？路嘅話好似係得咁樣嘅啫。兜咗個圈啦，真係等於。咁啱先完頭先嗰個路咧，繼續行一個叫做地中之庭嘅地方。咁其實就即係等於一條車路，兩邊有花叢，都幾靚。咁嚟到呢度停車場，泊低個單車。咁佢呢度唔係個美術館嚟，咁就俾你等啊買飛嘅。我哋仲有成45分鐘先入得場，睇下點樣啦。買一支橄欖梳打水啊，睇下好唔好飲先。幾好味。沿住呢一個手工方舟啊，翻上去。
咁啊，啱啱睇完地中美術館啦，入面就唔可以影相拍片嘅，因為我見有啲人都係繼續影啦，不停。入面有一個展覽廳咧，因為太多人排隊啦，每次係只可以一兩個咁入去，好似一個入，好似係，咁所以就冇入到去。咁佢 cafe 嗰度咧都係人滿之患啊，超多人啊，冇位啊，直頭係，所以我都選擇冇食啦，陣間揾其他嘢食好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地中美術館咧係都幾值得入嚟睇，半個鐘度啊，入到去咧，好似有一種去咗 back room 咁樣啊！個空間感超大，入面又冇乜嘢咁樣咧。值得嚟睇，但記得提前預約。咁你入場前大概5分鐘，佢會俾你入去嘅。呢個 QR code scan 就得㗎啦。咁而家攞翻個車，咁下一站應該係鯉魚灣嘅美術館啊，或者係海邊啦。喺地上睇點樣上落啦。咁啊，啱啱攞翻架車啊，而家準備去下一站。頭先入去美術館之前咧，咁啊扣翻部機上個背囊度啦，因為點知跌咗落地下。好彩喎，個鏡頭真係 OK 啊，冇花到，冇爛到，係個機身咧嗰嚿類似膠咁嘅嘢咧，就花少少啊。咁啊，後面有車啊，俾人哋過先啦，我哋。咁啊，呢個分岔路口咧，往右落路拜。OK。哦，咁佢話唔可以揸車入去嘅，都話喺上面拍低先啦，我哋要。就呢度啦，唔好曬住個 seat 位啊！